當然經文就好長噶啦，嚟到我哋關乎耶穌基督生平呢個前期嘅記錄研讀啊，第3個晚上呢，我哋主要嘅經文會集中喺馬太福音第4章啊，一章我哋好似熟悉啊，但係又未必係好仔細完全研讀過嘅經文。馬太福音嘅第4章，又或者我哋先選讀其中幾節經文啊，時間有限，我哋唔能夠讀得太多吓。先從第4章第1節開始嚟讀，或者請姊妹們幫我讀由第1節開始一直讀到第3節啊，第1節到第3節，請姊妹。好，然後請弟兄幫我讀第12節到16節啊，12到16，請讀。耶穌聽見約翰下了監，就退到加利利去，又離開拿撒勒，往迦百農去，就住在那裏。那地方靠海，在西布倫和拿弗他利的邊界上。這是要應驗先知以賽亞的話，說：西布倫的地，拿弗他利的地，就是沿海的路，約旦河外，外邦人的加利利地。那坐在黑暗裏的百姓，看見了大光；坐在死蔭之地的人，有光發現照着他們。然後請留意聖經聽我讀第17節。從那時候，耶穌就傳起道來說：天國近了，你們應當悔改。然後留意聖經到最後24節開始，他的名聲就傳遍了敘利亞，那裏的人把一切害病的，就是害各樣疾病、各樣疼痛的和被鬼附的、癲癇的、癱瘓的都帶了來，耶穌就治好了他們。當下有許多人從加利利、底加波利、耶路撒冷、猶太、約旦河外來跟着他。馬太福音第4章當然如果要仔細研讀呢，實在我哋冇咁多嘅時間想就係好想仔細啲去讀但係我哋只有一個嘅即係晚上。但係有時我哋睇聖經，如果即係咁樣所謂叫粗略嚟到去思想呢，又有佢嘅好處嘅。即係話當我哋讀聖經嘅時候呢，我哋好仔細進到經文嘅裏邊即係每一段、每一節、每一個字嚟到思想呢，我哋能夠好深入去體會到經文裏邊好多嘅意思，係咪？但係當我哋褪翻出嚟嚟到睇嘅時候呢，嗰個輪廓式嘅即係認識，有時候帶俾我哋唔同嘅刺激同埋唔同嘅思想嘅。嗱，就好似我哋呢個嘅課程因為我哋講耶穌基督嘅即係生平前期記錄，只用咗3個晚上，即係3個晚上或者話3個小時到啦，即係咁短嘅時間嚟睇咁多嘅經文咁如果你唔好當係經文，就真係當耶穌基督前期嘅記錄咁去講。即係話你好似想一個人嘅人生即係你會唔會有時坐低開始想下自己由我即係出世開始即係有記憶以嚟，究竟我人生係點嘅咧？直到今日為止有冇試過咁諗嘅？我試過好多次喎，唔知係咪即係個人啲性格係咁咧，中意諗埋啲咁嘅嘢。有時咧好多時會坐低諗翻即係過往20年我點過嘅咧咁通常你會用幾多時間去諗呢20年嘅咧？即係好少用20年去諗佢嘅，啱唔啱咁大多數咧就大概係幾分鐘咧就諗完呢20年。我覺得呢種嘅思考方法呢，有時即係有好唔同嘅味道，同埋有好唔同嘅價值。因為一諗完之後呢，你大概對自己咁長嘅時間嘅人生呢，有一種所謂輪廓式嘅認識。呢種輪廓式嘅認識呢，有時更加容易刺激即係你自己嘅。即係話你諗咗之後20年過去啦，究竟我做過啲咩呢？結論4隻字：一事無成咁。你會只會覺得哎呀，就會有一個好強烈嘅感覺結論喺你身上嘅，你明我意思嘛？反過嚟，如果我哋睇耶穌基督嘅生平呢，只係咁短嘅經文係嘛？即係其實經文已經好短噶，因為只係3章嘅經文，就將耶穌基督出生之後即係嗰幾個博士嚟到去即係尋找佢，開始去講論到嚟到第4章末了呢，就已經係耶穌基督出嚟傳道最初期嘅一個記錄。咁你想象下3章嘅經文咁短即係雖然我哋成日話佢經文長講唔晒，但係其實就係好短，因為將耶穌基督即係咁長嘅年日裏邊所有嘅嘢就係咁簡單嘅用3章經文嚟到寫咗出嚟。咁佢係俾我哋一種輪廓感，即係究竟耶穌基督嘅前期記錄，佢帶出嚟你嘅感覺係咩呢？
咁當然即係我都講過，以往研讀啲經文嘅時候，可能咧就比較分開一段段咁嘅研讀咧，每段經文有好唔同嘅方向主題，咁啊出唔到嗰種嘅輪廓嘅。但係當我哋咁樣思想嘅時候咧，如果集中喺耶穌基督嘅身上去睇，正如我俾呢個嘅課程嘅題目啊，講到係一個晨曦嘅曙光，咁啊，顧名思義，即係話從呢個角度去睇，即係從呢幾章經文睇耶穌基督呢個前期嘅生平記錄，我就感覺到耶穌基督嘅生命啊，透過好多個唔同嘅原因，就引發咗一種嘅光彩，好短嘅即係經文，但係將佢咁嘅連日帶出嚟嗰種嘅光彩嘅味道咧，俾我哋能夠感受得到。咁啊，當然前兩個禮拜講咗兩章經文咧，即係唔同嘅角度嚟到睇唔同嘅嘢。嚟到第四章咧，我會覺得嗰個味道更加強烈啊！點解呢？因為第四章開始嘅時候記載咩咧？其實記載咗三件事啫。簡單嚟講啊，第一件事係記載耶穌基督啊，即係叫做啱啱開始出嚟工作啊之前，或者話開始出嚟真正工作嘅一剎那，咁就面對魔鬼撒旦嘅試探。咁如果你好似一幅圖畫啊，即係投射出嚟咧，你就見到耶穌基督係一個人啊，即係喺嗰度，然後咧隻魔鬼就走埋嚟啦，啊，好形象化啊，就走嚟咁啊，哈哈哈咁啊望住佢啊。如果你係神嘅兒子，將石頭變為食物咁啊，咁你想象嗰幅圖畫咧，就係魔鬼撒旦而家就係望住耶穌，係嘛？咁啊，耶穌基督就獨個嘢喺度咧，面對魔鬼撒旦嘅挑戰。但係跟住落嚟咧，你就見到成個嘅舞台開始即係氣氛改變啦。啊，點改變呢？由耶穌基督面對試探啊，面對試探就面對壓力啦，被挑戰啊嘛，係咪？由嗰個味道咧就漸漸轉化，因為喺試探過程之中咧，即係我好快咁略啊嘛，而家概括式咁講啊，輪廓啊嘛，你就可以見到魔鬼撒旦失敗啦，啊，耶穌得勝啦，啊，咁啊魔鬼撒旦咪離開佢咯。咁然後咧，聖經就引入咗另外一個嘅場景係咩咧？就講到耶穌基督啊，即係當佢聽見約翰下監之後，佢就開始咗一種嘅行程。咁呢個行程就係講到耶穌基督去到好多唔同嘅地方，然後咧就以一個好特別嘅語句嚟作結嘅，就係聖經後來嘅第14節同埋第15節、16節啊，就係用舊約一節經文，即係講到耶穌基督呢一種嘅生活就應驗咗一樣嘢嚟到作結。啊，咁一陣我哋會再詳細講，但係呢句話引出嚟咩氣氛呢？嗱，你簡單讀一讀嘅時候你讀到噶啦，啊，最先嘅時候就耶穌面對魔鬼撒旦，啊，即係好似被挑戰喺壓力之中嚟開始，即係第4章，然後又見到耶穌基督得勝之後，就引發咗佢嘅行動，就走咗一大輪地方呢，就引致咩？引致後來聖經以一個大光了作第二段嘅結論，係咪？咁你覺唔覺得嗰段經文已經將你引入唔同嘅領域啊？初初好黑暗啊，因為魔鬼撒旦而家要試探佢，係嘛？即係稍一不慎就被佢置諸死地噶啦，啊！即係差唔多係咁講咧。但係再進一步咧，你就見到嗰個嘅情景好似改變咗。耶穌基督勝過咗呢個試探之後，就引入咗唔同嘅領域。呢個領域好似係講解緊耶穌基督喺嗰度走咗唔同嘅地方，係好皮毛咁講嘅，因為完全冇講裏邊有咩事發生過。但係就跟住就講咗一句話。呢句話就話耶穌基督呢一種咁嘅行動呢，就應驗咗一個舊約先知嘅預言，就係將來有大光在一個死蔭之地啊，有光可以照亮佢哋。你真係想象到呢嗰個嘅情景係好光明同埋好正面嘅。咁跟住就引發一個更加正面好踏實嘅記錄，就係耶穌基督就開始真正出嚟傳道啊，即係天國近了，你們應當悔改。咁啊，耶穌基督一個人出嚟傳道做呢個工作。咁你即刻啊！就算我哋係即係聽唔見嘢嘅，淨係睇見嗰個場景啫，你就見到由耶穌基督開始，就跟住有唔同嘅人可以走埋嚟啦，啊！即係呼召門徒一個一個走埋嚟，走到最後聖經第4章以咩為結束呢？啊，就以聖經有個記載就話，當下有許多人從加利利、低加波利、耶路撒冷、猶太同埋約旦河外來跟着他，係嘛？咁你想唔想得到完嘅時候啊？即係好似個舞台劇咁樣，係咩情景完嘅？啊，咁啊，成個舞台梗係滿晒人啦，咁啊真係個舞台劇多數係咁嘅。一開始嘅時候梗係一個人開始啊嘛，然後到真係完嘅時候咧，我冇睇過，坦白講，不過我估係咁嘅啫。咁就好多人好熱鬧咁作結束嘅。嗱，你感唔感覺到一個輪廓啊？呢種經文究竟你所睇見係乜嘢咧？我自己咁樣讀嘅時候，我就會有一種嘅感覺。嗱，呢種經文如果按事實嚟講，佢係講論緊或者話敘述緊耶穌基督係一個最初階嘅侍奉階段，究竟佢所經驗嘅發生過嘅係啲咩事啊？由佢面對試探一個好簡單嘅記錄，佢點樣走咗一啲嘅地方，然後呼召門徒開始。咁然後第5章咧，因為真係研究馬太福音，你會摸到個結構嘅。第5章就係開始深入嚟到講論到關乎耶穌基督佢所傳講嘅道嘅內容。
所以之前嘅記錄咧，可以話係一種好初階，關乎耶穌基督初出嚟侍奉嘅時候嗰種嘅記錄。即係通常呢一種嘅記錄咧，即係所以我哋話神稀就咁解啊嘛。即係神稀得嚟都有一個時間嘅分界線。即係如果神稀得嚟係已經開始趨向即係日頭嘅話咧，佢係開始比較光嘅。但係點講都好咧，佢唔係一個正嘅時間，即係唔係一個好厲害耀人奪目嘅即係光芒。但係佢已經俾人感覺到佢係有好多佢嘅特色，係值得我哋好細心去欣賞同埋去摸索嘅。耶穌基督嘅即係前期記錄啊，第4章咁簡單嘅記載，喺佢侍奉嘅初階啊，即係有時初階咧，即係唔好話唔重要。有時我哋做傳道啊，即係弟兄姊妹唔係啦，但係你都可能係侍奉神嘅。咁你有冇諗過你初出嚟侍奉神嘅時候，嗰1-2個月所謂初階咧，即係有時都係好特別嘅。你好難要求嗰種嘅侍奉係好澎湃嘅，啊，好厲害嘅，好即係可以奪人眼目嘅，啱唔啱？啊，即係就算我哋做傳道都係咁講啦，啊，即係就算你點成功都好咧，啊，就算你話咩即係唐崇榮牧師啊、葛培理博士啊，我都唔係好相信佢一出嚟啊，即係傳道嗰2日啊，咁就已經衛星轉播啊，即係好多嘢，通常都唔係咁引人注意。但係唔引人注意，唔等於喺嗰啲嘅侍奉嘅領域裏邊見唔到一啲嘅光芒。有啲人咧，佢真係有咁嘅能力去侍奉神咧，佢一出嚟侍奉咧，就算人唔注意佢都好啦，因為佢有咁嘅實質咧，就已經喺嗰個領域裏邊能夠散發出一啲光芒嘅特點。不過人冇留心到，冇睇到，但係其實係有呢種嘅光嘅。所以當我哋咁樣睇聖經嘅時候咧，佢都能夠成為我哋一種嘅即係認識啊，就係喺呢一啲咁嘅侍奉嘅路上，我哋仍然見到一種光芒係點樣透過耶穌基督嚟到去即係散發出嚟。雖然唔係耀目啊，但係或者咁樣更好，因為我哋基督徒有時咧，即係成日都好謙卑，又到呢個地步自卑咧，就通常唔敢話我嘅侍奉一生要耀人眼目啊，啲咁犀利。咁但係呢種唔耀目嘅光芒，仍然係好有實質嘅光芒嚟嘅。點解能夠透過呢張經文都能夠俾我哋感受到呢種嘅光彩咧？嗱，呢3段經文即係可以咁講，係代表咗3樣唔同嘅嘢。第一樣嘢喺第4章咧嘅第1節到第11節呢一段呢，咁我相信弟兄姊妹都好熟悉，係關乎耶穌基督面對試探嗰個記錄。面對試探嘅時候，可以咁講，耶穌基督到最後得勝，係咪？如果你又問點解得勝呢？嗱，講一個最簡單嘅亮光啊，差唔多係基督徒呢，你讀過呢段經文聽過都係咁講嘅。其中嘅最大原因就係佢嘅真理夠強，啱唔啱啊？因為當你讀呢段經文嘅時候，由頭到尾呢，一立落去呢，又係蓋即係個輪廓式咁睇啊嘛，即係好多聖經經文嘅引用，係嘛？咁啊，即係話其實呢段經文咧，如果你話係一個屬靈嘅爭戰咧，咁啊，差唔多可以咁講，係屬靈領域裏邊一種對真理認識嘅一種嘅爭戰，即係睇下究竟魔鬼撒旦對真理了解得多，抑或你對真理了解得多？係魔鬼撒旦識運用真理，定係你識運用真理啊？即係咁講好怪喎，因為但係事實魔鬼撒旦係識用真理嘅，不過問題用嚟做乜啫嘛？所以咧，即係如果你好似有人講即係聖經啊神嘅話語就好似寶劍。啊，咁你係咪好似感覺到咧？其實呢一幕係咩咧？就係耶穌基督同魔鬼撒旦咧，好似單打獨鬥啊！一人揸住一支劍啊！咁啊，當然耶穌基督嘅寶劍啦，佢嗰啲係歪劍啦，咁嚟到去鬥打。咁啊，刀光劍影之下咧，你就見到最後耶穌基督就係得勝，係咪？咁啊，同呢一段嘅經文裏邊，你所睇見到最後耶穌基督能夠引發出一種生命嘅光彩，在於邊度咧？啊，就在於簡單而言，就係在一種試探之中，佢能夠顯示出。耶穌基督本身自己啊，係一種真係能夠有具備真理特色嘅一種嘅生命特點。試探嘅裏頭能夠顯示出你裏頭一種真理嘅生命。即係如果你咁睇嘅時候，你會從翻一個歷史角度研究，你覺得即係嗰個撒旦真係好差㗎喎，係咪？咁當然咁樣講係多餘嘅，幾時都係咁差。咁但係耶穌基督，你睇聖經嘅記載啊，當時耶穌就被聖靈引導曠野受魔鬼嘅試探。佢禁食40晝夜啊，後來就餓了。那試探人的就進前來，就開始講嘢啦啊！咁當然我哋冇時間詳細講論，好似第一節啊，好多人爭論話點解又話聖靈引導佢去啊？去到嘅時候，即係啲聖靈啊，聖靈同你約你啊，聽日去邊度？去到嘅時候唔係聖靈出現，係魔鬼出現，點解會搞成咁嘅咧？咁當然呢個係另外一個問題，但係咧即係事實就係咁樣，你就唔使拗噶啦。咁但係咧去到嘅時候，究竟耶穌基督真係做咩咧？咁耶穌基督其實被聖靈引導去咧，就係禁食祈禱嘅，係嘛？
咁我哋教會就嚟冬令會啦，希望你嘅心志都係咁入到去咧就唔好第一諗住有咩餸食，係嘛即係就算你唔係諗住禁食咧，都唔係諗住食呢啲餸即係我哋嘅目標咧係靈性，係咪？目標係屬靈嘅領域，所以耶穌基督今次去到曠野禁食祈禱咧，你點解釋都好咧，即係有時我覺得解釋聖經太仔細得滯可能會錯因為聖經冇講。但係簡單咁講一定啱嘅，佢梗係為咗一啲屬靈嘅因素而咁樣去做，係嘛？如果唔係禁食祈禱到咩？你禁食祈禱如果唔係為你自己嘅靈性，為你自己嘅困難，又或者為面前嘅侍奉嘅挑戰，為到神嘅國度，點樣都係為到屬靈嘅領域嘅需要，係咪？咁你諗下，你就會想象得到魔鬼真係幾差啦，係咪？耶穌基督喺度禁食40晝夜，係嘛？嗱，所以等呢本啱唔啱啊？如果入到冬令會，你見到一個姊妹有個弟兄喺度即係祈緊禱好專心，係嘛？咁你唔好搞佢啦，啱唔啱啊？咁魔鬼實在唔係嘅，你禁食40晝夜，開始餓啦。個魔鬼就進前來啦，呢句話即係寫就寫得好似好，即係一個叫咩客觀嘅記載，但我硬係覺得有啲骨嘅，一早唔嚟，遲唔嚟，係耶穌基督禁食到呢個地步，即係喺靈性上，喺靈性喺屬靈領域嘅追尋上，去到一個好極峰嘅時候，但喺肉身嘅裏頭開始面對難處嘅時候，你明唔明啊？有時呢個係我哋基督徒常有嘅經驗嚟嘅，不過唔一定係餓，即係唔一定係肚餓嘅問題。有時你靈性追求到最極峰，或者話侍奉神去到最極峰嘅時候呢，亦有可能就係你肉身面對最大艱難，肉體嘅生活，或者話我哋客觀嘅環境面對最大嘅壓力嘅時候。如果唔係就冇鬥爭啦，係咪？如果靈性最好、最想侍奉神嘅時候，亦係環境最順利嘅時候，咁啊簡單咯，即係直踩直上，係咪？如果最大嘅困難就係當我哋越想侍奉神嘅時候呢，有時客觀嘅環境就係最難嘅時候嘅。有啲人就話唔知點解嘅，係嘛？成日都話唔知點解嘅，即係我唔追求嘅時候咧，硬係冇問題嘅；一追求要愛主、要做好基督徒嘅時候咧，就好多問題嘅。成日都話唔知點解，咁我到而家就即係唔知點解，啲人唔知點解啦。一讀聖經你就明啦，點解啫？因為魔鬼就係咁噶嘛，佢企度等好耐啊，係要到嗰個時候先進前來噶嘛。平時嚟做乜嘢？平時你都唔追求咯，唔追求你自己自貶啦，啱唔啱啊？佢使乜理你啊？而家你要追求啊嘛，你要侍奉神啊嘛，你要拓展神嘅國度，你要做主嘅工啊嘛，俾你做到得了。魔鬼撒旦都識神嗰招噶，你知唔知啊？喺巴別塔事件嘅時候啊嘛，神話啊嘛，今次呢件事佢哋成功，冇咩唔成功噶啦，即刻落去搞掂佢哋，變亂口音，記唔記得？因為嗰陣時嗰啲人咧就搞嗰啲敵神嘅嘢啊嘛，神就覺得如果今次搞掂，將來仲有唔掂嘅，就所以一定嗰時落去搞掂佢。咁魔鬼撒旦都識噶，而家你搞屬靈嘅嘢，今次搞掂，將來咪更掂，咁所以一定落嚟噶。所以魔鬼撒旦進前來咧，即係呢句話，你即係覺得佢真係好差，但係你唔好。即係太介懷啦，因為即係當你認識到佢真係咁差嘅時候咧，你就唔會再介意佢差。但係你都要明白咧，呢樣嘢係你會見到嘅。當信徒真係要走屬靈嘅路嘅時候，當信徒真係要去侍奉神，要去追求，無論為咩都好啦，總之係朝向屬靈嘅領域去奔跑嘅時候，到某一地步，魔鬼撒旦就會咁樣走到你嘅面前。所以侍奉嘅初階係咩意思咧？侍奉嘅初階其實唔即係從一個人生嘅侍奉嚟講咧，就話佢係一個初階，即係一個最淺嘅一步，係咪？但係從我哋信仰人生嚟講呢，可以係話一步好重要突破一步，因為係由你唔侍奉神進到侍奉神嘅領域啊嘛，所以先有所謂侍奉嘅初階啊嘛，對嘛？一踏入呢一步，可能喺魔鬼撒旦嘅眼中嚟睇呢，佢就係最不能忍受呢個時刻。點解一個原本未有出嚟為主工作嘅人，今日呢一剎那佢會為主走出嚟工作？點解原本即係喺呢個戰場上邊未有參與嘅人，今日佢會正式參與投入呢場爭戰？喺嗰一剎那對魔鬼撒旦嚟講，可能係一個好大嘅打擊嚟嘅，所以佢一定會上嚟嘅。佢一進前來，唯一嘅目的就係藉着試探，希望將呢個人咧推返到一個唔要侍奉神或者離開應該有屬靈領域嘅地步。即係魔鬼撒旦就係做呢樣嘢。所以人喺即係進到屬靈嘅領域，我哋話要侍奉神，要走主嘅路我哋一定即係喺好初階嘅時候已經會開始面對嘅問題，就係嗰試探就會嚟到。而呢個試探往往就係針對幾樣嘢。如果簡單咁講呢，即係好多人已經講過呢三件事，係嘛？即係一件事就係關乎人嗰種即係為咗飽，為咗肉身嘅飽；一個就係為咗個榮耀感即係喺塔上跳落嚟；一個就係直情可以攞晒世界上所有嘅榮華。咁總括一句呢，就根本冚唪唥都係基於人自己個人嘅私欲。所以試探呢嚟嚟去去就係一樣嘢啫嘛。所以雅各後來都有解釋得好清楚，人試探呢係點啊？係被自己嘅私欲牽引誘惑，所以冇好多款嘅，你唔使搞到咁複雜嘅，係嘛？
即係餐牌打開好似好多種菜，但係其實到最後咧都係嗰啲嘢炒出嚟嘅，就係私欲出嚟嘅。人嘅私欲就引出好多好多個嘢。人嘅私欲面對你飢餓嘅時候，你需要食物面對一啲榮譽嘅時刻，你會好想得到人面前嘅榮譽。面對呢個榮華嘅世界，你好想擁有世間好多個榮華。人喺唔同嘅時候就會有唔同想要嘅嘢，但係到最終唔同嘅嘢入晒去，都係為着餵飽我哋嘅私欲嘅啫。咁魔鬼撒旦好聰明，因為佢好了解人私欲嗰種嘅即係問題，所以魔鬼撒旦常常喺人踏上呢個屬靈爭戰嘅路嘅時候呢，就喺嗰度俾我哋一個嘅試探呢個試探真係好容易叫人失敗，點解呢？因為人呢種嘅慾望真係可以無盡嘅，因為私欲啊嘛，即係你想要嘛，你唔可以話完全唔要嘅，真嘅。我記得真係講嗰個侍奉嘅初階啊，我同你講啊，我初出嚟侍奉嘅時候呢，就係咁簡單嘅，即係講件事就好簡單。第一件事就係一出嚟侍奉，梗係去跟教會侍奉啦，咁做傳道人呢，就有辦公室。我第一次入嗰辦公室一坐低嘅時候呢，就已經有個好特別嘅感覺咁有啲弟兄會知嘅，以前我講過嘅因為以前侍奉嘅教會呢，就係一個公屋嘅樓下嘅一個自修室咁所以呢，即係嗰個地方唔似而家教會咁可以自己設計、自己裝修，中意辦公室點嘅就點唔係咁噶嘛。咁嗰陣時呢，其實根本公屋地方邊有辦公室俾你嘅啫咁根本嗰個係雜物房嚟嘅咁啊呢邊男廁，嗰邊女廁，中間呢就嗰個係雜物房，原本就係人嚟擠嗰啲即係垃垃雜雜嘅嘢。咁而家教會冇地方用呢，就將佢變成一個教會嘅辦公室，傳道人嚟咯，就俾佢做傳道人辦公室咯咁好凄涼下嘅，咁講就好似即係，但我唔係話凄涼下，好似咋，即係前邊男廁後邊女廁啦，凄唔凄涼啊？咁入到去嘅時候，當然唔會有豪華裝修噶啦，即係一星級都冇噶啦，即係肯定係咁噶。咁有咩咧？就有一張3尺闊嘅即係寫字台3尺你知幾多噶啦？即係講而家辦公台嚟講咧，最細個款就叫3尺咁一張即係好矮好細細張嘅，即係嗰啲嘅辦公椅唔可以大張噶，大張仲大過張台又唔得噶，係咪？咁所以咧最細張嗰啲又冇手柄咁樣，街邊低到真係挨唔到嗰種。咁咧就仲有一個書櫃，就3尺半闊就要嚟擺我啲書嘅。咁我辦公室就咁多嘢，所有嘢都冇，大係夠大，因為要你擠雜物噶嘛。咁但係裏邊就係得咁多嘢。我一坐落去嘅時候，你知唔知我感覺係咩？我係覺得好滿足啊！你明唔明點解咧？因為我啱畢業啊嘛，嗰陣時喺神學院咧，我張台咧係尺半嘅，應該冇2尺，照我睇，我而家靠記憶咁就係即係連揭都揭唔到嗰啲咧，有個窿擠嘢入去嗰啲咁嘅台，即係似足你哋讀書嘅時候嗰啲中學生台一樣。咁一張咧就梗係唔係辦公椅咧，就普通嗰啲咁嘅椅即係仲差過呢隻，就坐喺度就係咁做嘢噶啦。一張台細細張，一張椅細細張，咁嗰個就係我個位啦。喺神學院，我溫習就係嗰個位啊。我記得有一次咧好好笑嘅，有一次我即係神學院仲未畢業嘅時候咧，我被邀請去一間教會講培靈會，咁好早啊，唔知8點幾9點就講噶啦。咁就喺嗰間教會講道咧，嗰個傳道人就住喺嗰間教會嘅，有埋宿舍俾佢住嘅。咁我早到嘅時候咧，嗰個傳道人咧就好客氣，就招呼我，不如你去安靜下先啦，我哋咪可以聚會。咁帶我入佢嗰間即係房，就俾個地方我安靜。我一坐低嘅時候咧，嗰張台咧，我估都係5尺嘅啫，但係嗰陣時我覺得有成8尺噶。因為嗰時未見過大台啊！一坐低嘅時候覺得個台好大，跟住坐喺度望住個窗口，出邊就有街景好大個窗。我真係傻到咩地步啦！我即係嗰一剎，我到而家仲記得噶。我話我如果將來有一間嗰個房咧，我靈性實好啊！我嗰時咁嘅感覺噶，因為真係噶嘛，你神學院靈修你諗下，即係坐喺度打一本聖經，前面個背脊喺度嗰啲你好難安靜，有時覺得好受打擾前面嗰個如果唔好靈性咧，喐兩喐咧，你又受佢騷擾。你一個人咁大間房，咁大張台係咪？咁舒服嘅凳坐喺度去默想，哇！真係幾快樂係咪？受好靈性啦，即係真係咁諗嘅。到我畢業嘅時候有3尺，我都好滿足。但係弟兄姊妹，呢啲嘢有冇界線嘅咧？你明喎？到你有3尺嘅時候咧，人喺滿足之中咧就會產生一種不滿足。我唔係講我我感謝神。書台我會幾時都滿足，即係冇台我都係照咁做嘅。但係有時呢一個原則就係咁啊。當你有3尺嘅時候，你可以上4尺，有4尺可以上5尺。咁而家有啲台有成10幾20尺闊嘅，我都唔明點解咁大張嚟做咩咧？好麻煩係嘛？起身走嘅時候兜個大圈，即係要行好遠先出到去。但係係好大噶，即係到咩地步先叫足夠啊？我哋有時信徒喺人生之中咧，魔鬼撒旦要成為我哋試探咧，好簡單啫嘛。
即係有時我哋會覺得我哋希望有啲乜嘢，呢個希望有時未必錯嘅，因為事實我哋唔可以話唔可以擁有，係咪？即係即係傳道人唔可以有台嘅咩？啊，我唔可以有床嘅咩？我唔可以有間房嘅咩？房唔可以有窗嘅咩？啱唔啱啊？咁係可以，咁如果可以，請問張台可以要幾大咧？咁5尺會唔會太大？如果5尺唔太大，6尺咧、7尺咧、8尺咧、10尺咧，係咪？咁如果唔計台大細，計我椅背幾高啊？係咪？咁啊高啲就好啲咧，咁啊係舒服啲嘅，啱唔啱？好多人好中意解釋嘅，咁成幾個鐘頭坐喺度，咁高啲會健康啲嘛？用健康嚟解釋嘅最好，因為而家講健康。咁但係高完可以再高，高完再高，到幾高先啱咧？我哋面對嘅試探，其實唔係可以擁有一件物質嘅問題，而係人擁有嘅同時咧，魔鬼撒旦會同你講，你係可以擁有更多噶。每個基督徒都面對呢個試探，特別當你開始要走主嘅路嘅時候，當你開始要為主爭戰要侍奉嘅時候，即係魔鬼撒旦嘅試探就嚟噶啦，啊！主耶穌成功咧，我覺得最大問題唔係佢是否即係要擁有嗰啲嘢，係嘛？因為其實好難分辨嘅，基督徒問嗰啲問題咧答唔到嘅。咁究竟係咪可以將石頭變麵包啊？將石頭變麵包有冇錯啊？我覺得如果你咁樣問，真係好難講你錯嘅喎，因為5餅2魚餵飽5000人，你話唔係石頭變㗎？咁原則一樣啫嘛，咁咪仲快手，連石頭都唔使揾，咁即刻出嚟啦，係咪？原則係一樣嘅，根本唔係有冇麵包嘅問題。嗰啲嘅試探根本就係魔鬼撒旦要將你裏頭嗰種嘅目光，從你原本禁食祈禱去朝向屬靈嘅領域，而家將你引向一種肉身嘅領域，或者話私欲嘅領域。你明白個關鍵喺邊度啊？就算有一日神俾我有一間即係200尺嘅辦公室有一張10尺大嘅辦公台係咪等於我犯罪咧？唔一定。問題就係嗰一剎那，即係究竟我嘅目光我係睇緊屬靈嘅爭戰神嘅路，還係我已經睇緊一啲即係物質上或者話私欲裏頭嘅嘢咧？魔鬼撒旦就係將你嘅眼光要引向嗰度。你明白個道理就知道呢個試探係好危險嘅，危險到咩地步咧？就算你仍然喺嗰度禁食祈緊禱如果裏邊一路鼓聲嘅時候，你嘅目光已經朝向嗰個麵包去諗咧，你已經開始丟入嗰個網絡之中。我哋唔係唔可以擁有好多嘢，但係有時我哋能夠擁有到邊個地步先叫啱呢？我哋好難話，即係大家畫條界線講明基督徒一定只可以擁有咁多，身家唔可以過百萬，即係唔可以咁樣講，係咪？但係似乎耶穌基督嘅德性就在於佢裏頭有真理，而呢個真理嘅特點唔係一個嘅即係律法式嘅真理，你可以有嘅就係咁多，到此為止，唔係咁，而係呢個真理能夠使佢一種嘅能力可以分辨知道佢喺呢個時刻佢能夠擁有嘅，佢應該擁有嘅就係去到嗰度，佢唔可以擁有嘅就係嗰啲。所以基督徒有時我哋面對試探或者面對好多難題所謂難題，其實好多時候係需要呢個真理喺我哋裏頭透過聖靈嘅同工咧，俾你自己分辨到究竟你可以擁有唔同嘅嘢，可以擁有邊個地到邊個地步，到邊個地步你係唔可以再踩一步噶啦，你再踩多一步，呢一步就已經係證明咗你進到私欲嘅領域之中去。呢個真係好難答嘅，所以咁多年做傳道咧，即係有時都學精咗啦。等呢部問我問題咧，即係等呢部都學精咗啦，所以開始唔問我啦，係嘛？即係冇答案嘅，走嚟問你，即係我咁樣做得唔得啊？即係咁樣。我都話我試過一次咧，即係俾一個弟兄就係咁問我都唔記得佢問乜啦。總之問嗰啲就係好敏感嘅啦。即係我咁樣得唔得咧？咁到就我就問佢啦。嗱，呢個問題先係最重要嘅。即係究竟點解你要問我咧？即係佢真係好平安，就覺得聖靈引導你去緊嘅。你冇嚟問我噶，啱唔啱啊？即係我又唔覺得佢平時咁尊重我即係你真係有啲人真係尊重到即係過晒界噶嘛？我應唔應該食早餐咁啊都要問下你咁。咁但係平時又好多嘢都唔問你，係去到嗰度先問你。咁點解要問你咧？咁梗係即係我心諗啫即係梗你裏頭有唔平安啦。而家想揾個通行證，咁將來即係耶穌審判神即係出手嘅時候就答我名出嚟，係嘛？黃生話得嘅，唔關我事，係咪？你明明好多時候啲問題答唔到，點解咧？因為是否可以咁，或者係是否可以擁有到咁多咧？係你嘅裏頭嘅真理。聖靈應用喺你裏頭嘅真理，你要使你知道，你嚟到呢一度就要停啊！你唔可以再踏上一步你唔可以話唔係隔籬嗰個得點解我唔得？唔得噶，隔籬嗰個得唔等於你得噶，即係搭電梯一樣啫嘛。你啲升降機咧，即係隻都唔同嘅，有啲載人多啲，人載人少啲嘅，係咪？載人多啲梗係好啲嘅，啱唔啱？我哋最明噶係嘛？一到禮拜聚會完咗之後咧，都唔知點落去係嘛？因為成等樓都係教會。
咁冇錯，升降機有大有細，有啲坐10個人，有啲坐6個人，但係都有個共通點嘅，佢一定有個警告，就算唔使佢響你都知嘅，入去就有個牌連住嘅。你睇唔睇嘅？我話好多人唔睇嘅，逼得入就叫就得噶啦，係嘛？呢個好危險嘅，係啊，喺靈性上都係嘅。你唔好諗住逼得入就得噶，根本一開始就寫明呢一個嘅負重量就只能夠10個人，你一個10個人去響嘅，即係話俾你聽，你唔可以再多噶啦。你話唔係，我覺得得，逼得入啊嘛。信徒喺靈性上都係，有時我哋喺世界上面，即係我哋唔敢話爭逐好多嘢。我哋都好自然喺生活裏邊會得到好多嘢，你得下一件，得下一件，得下一件。當你得到一個地步嘅時候，最重要就係唔係你得幾多，我都話有啲 lift 係大啲啊嘛，有啲係細啲啊嘛。咁你冇同人比較，你細有乜辦法啫？係咪？最緊要就係去到嗰度嘅時候響啊嘛，一響嘅時候你就唔可以再搭上去。咁你識唔識響咧？呢個就係關鍵。耶穌基督識響，起碼喺呢一剎那，即係石頭係唔可以變麵包嘅，唔係我唔能夠逼得入噶，要逼都得噶。但係問題嗰一下響啊，就知道我唔可以咁做。魔鬼撒旦有時咧，即係好聰明。點解咧？如果我哋基督徒淨係一啲好死板嘅所謂真理咧，我哋會中魔鬼嘅詭計，因為連魔鬼都識用運用聖經啊嘛。所以我頭先話，即係呢啲試探好多時候都係針對人嘅私欲，但係私欲得嚟咧，有所謂屬靈領域嘅私欲嘅。我又唔敢話佢屬靈嘅私欲，因為啲人話屬靈就唔私欲，私欲就唔食屬靈係嘛。總之係屬靈領域嘅私欲。點解咧？因為魔鬼撒旦喺第二次去咁樣試探耶穌嘅時候引到佢去到嗰個嘅即係殿頂，然後就叫佢跳落去係嘛。咁點解咁講啊？咁魔鬼撒旦即刻引用一節聖經啊嘛。主要為你吩咐他的使者用手托着你，免得你嘅腳碰在石頭上。你明唔明呢個試探最大嘅試探重點在邊度啊？我時話即係攞榮耀係嘛，一跳落嚟好多人睇到，有啲人咁講。我諗一諗下，或者都係啦，但係可能最重要唔係呢個，因為實質呢度係咪真係事實，因為係一個異象，我都唔敢講。係咪真係事實已經引到耶穌基督去到嗰度，然後跳落去咧？即係因為有時啲試探唔知會唔會係一個異象，因為由始至終都會曠野噶嘛，點忽然間又去電繩飛嚟飛去咧？係咪一個異象嚟嘅咧？但無論點樣，我覺得最大嘅關鍵係咩咧？就係如果我係耶穌可能慢啲做傳道耐咧就明啊，或者做基督徒耐你都明嘅。即係唔好話魔鬼同你講，魔鬼同你講，你梗係 say no 啦，係咪？唔好啦。但係如果你裏面有個聲音同你講，嗱，聖經係咪有一度咁講啊？嗱，即係神要差派佢嘅使者用手托着你免得你嘅腳碰在石頭上。有冇咁講啊？聖經有啊，詩篇嘅你唔識唔緊要，詩篇嘅。咁即係話喺聖經裏面講過咧，一個屬神嘅人咧，佢係可以或者話當佢靈情高超嘅時候咧，佢應該經驗到呢一種嘅經歷㗎。就係當你面對危難嘅時候咧，丟落石頭嘅時候咧，你會經驗到天使會咁托住你㗎。嗱，咁你有時聽道聽得多咧，你會唔會發現到其實聖經裏邊講到一個靈性嘅極峰咧，或者邁向極峰嘅時候咧，會有好多屬靈經歷嘅。我問你一句你有冇啊？你有幾多？有冇啲屬靈經歷你係聽好多，但係你從來冇過㗎？有冇㗎？你想唔想有？你知唔知如果基督徒啊？嗱，所以我話侍奉嘅初階係咁解咧。嗱，你唔侍奉神咧，你做一個老賭基督徒咧，老賭到尾咧，呢個試探唔生效嘅。但係當你出嚟侍奉神嘅時候咧，你明唔明啊？要講本錢嘅侍奉本錢，除咗就係即係最簡單，你要讀多幾個課程識多嘢之外，其中一個好緊要嘅本錢就係，如果你同人講，因為你做組長導師你依靠神你依靠神，神會保守你嘅你唔使怕危難，神會保護你，因為詩篇喺邊度咁神要差遣使者總之要伸手托住你。你講呢句話嘅時候，你知唔知會有個壓力嘅？就算佢唔問你你都有壓力噶。如果佢問你係咩，有冇啲經驗分享下？你話暫時未有噶嘛？你越多屬靈經歷，你講嘢越大聲。所以我講到大聲有原因嘅。咁唔係話要衝不過呢個好自然嘅。你真係經驗過嘢，你講嘢係會大聲噶嘛？真啊嘛，我真係試過噶嘛，啱唔啱？咁所以
人聽嘅時候，人都知道呢個係真噶，點解人家都咁似嘅咩？係嘛？得都唔係唔得嘅，得嘅。但係問題你自己知，你冇你係知嘅，你明唔明啊？耶穌嗰度而家就係要出嚟侍奉，做主嘅工。如果喺呢一剎那你攞到個咁嘅屬靈經歷啊，即係使者出現用手托住你，其實我覺得唔係淨係嗰一剎那有榮耀嘅問題啊，佢直情整個侍奉嘅自信心啊，都即刻爆棚啊，係嘛？講句老實話，你想唔想有先？如果你今日係侍奉神嘅人，你係做組長、做職員、做導師，你想唔想你裏邊係一個充滿屬靈經歷嘅人先？反過嚟講，有好多屬靈嘅經歷，你聽好多，連信徒其他嘅組員都有，你都未有啊！你真係慘啊！啊，好啦，嚟到呢個地步，魔鬼又進前來啦啊！即係佢知道幾時嚟嘅，你要唔要一次咁嘅經歷啊？你要咪跳落去咯，啊！因為聖經話使者托住你啊嘛，你跳落去得咯。咁你攞翻一次經歷，將來你侍奉神都好啲噶，係啊。咁跳唔跳咧？正如我所講咧，如果你真係一個好死板嘅真理觀咧，你真係唔明點解唔跳啊？係嘛？但係如果你真係明白呢個試探係咩回事，魔鬼撒旦係將我哋嘅心靈從朝向屬靈嘅領域引向一個屬私欲嘅領域。有時人爭取屬靈領域嘅經驗啊，都係因私欲而嚟嘅。你明呢個嘅危機啊？真係啊！嗱，所以而家四周圍都好多嘅困難。我過馬來西亞，好多教會面對最大嘅困難就係好多神蹟啊！哇，連有啲我自己認識嘅弟兄姊妹啊，即係一直都有交往開嘅啊，明明唔係走咗路線嘅，而家都話去睇下，哇，激到我嘔血咁滯。我直情真係發火啊！真係我撳住嚟發火啊！即係發火得都唔好太大火，撳住，但係我都要發啦。我話你真係唔好再去。佢話唔係喎，真係好犀利喎。佢又識鬧佢，你咁樣唔啱啊，咁樣唔啱啊，唔啱你就去，唔啱就俾人打，跟住白打你度，係嘛？香港少啊，嗰邊好多啊。啊，佢話見到都驚啊，驚你仲去，驚完第二日又去。佢真係驚喎！佢而家嗰啲大輩啊，唔係咁嘅喎。我哋而家真係靜得滯，我覺得嗰邊係唔會靜嘅嚇。哇！呱呱呱嘈到咩咁啊？到最後一定係呢一場結束嘅，就係即係出嚟邊個有咩問題出嚟，我祈禱嘅啦，一打打佢頭，砰！即刻打喺度啊！你哋600磅重都打喺度啊！打完之後咧就抽一輪筋啊，咁啊起身啦，跟住覺得我有經歷。咩吸引人你知唔知啊？我有經歷啊！打低，我打過啊！你打過未？真有個力量打低嘅，唔係自己錄低嘅。佢真有力量打嘅，真嘅。我話係就係真嘅，所以冇去。你自己錄低唔緊要，玩下啦，當係嘛？你真有力量打低，真咁多人驚嘅。但係你明唔明啊？屬靈嘅經歷幾難得啊！聽你阿黃生分享，哇，眉飛色舞啊嘛，我冇啊嘛，我想攞啊嘛。而家簡單啦，你聽你講到聽幾年都係冇嘅。所以嗰度一下就搞掂啊！弟兄姊妹啊，你知唔知嗰個經歷？究竟係因為你嘅私欲而想去得，淨係因為神要俾你一種咁嘅經驗，而要將你推向一個更成熟嘅，即係所謂屬靈生命呢？所以你明有時試探就係咁。我哋裏頭最重要就係有一個咁嘅警號啊！真理不斷去追求到一個地步成熟。呢個唔係淨係腦袋問題，係要同聖靈嘅工作配合。所以點解我哋嘅聚會呢，時時講解聖經嘅同時，我哋要強調有禱告，強調要好唱詩。其實目的亦唔係禱告，亦唔係唱詩，目的就係要摸到靈嗰個領域，即係唔係聽咗好多嘢，而係聽完之後，我或者透過詩歌，或者透過禱告，我能夠去到靈嘅領域，俾神摸着，亦都能夠要摸着神。就好似我哋自己追求神呢，即係如果你立呢個心志好啊，我如果嗰日我見唔過，即係冇見過神，我唔瞓覺。即係唔係冇靈修唔瞓覺，冇見過神我唔瞓覺，因為好多人靈修完之後神都冇見過佢啊！與神相交好奇怪喎，同神相交同神約會，但係約會飲完咖啡走咗，個神都未到佢走咗啦，好多咁嘅靈修㗎，你知唔知啊？但係如果你真係一定要見過神㗎，你連聚會都要咁樣祈禱喎。我去一個聚會，我冇見過神，我唔離開，咁我哋唔可以閂門嘅啦，但係如果你有咁嘅心志啊，神先至能夠喺你心裏邊嚟去做嗰啲嘅工作咁到有一日到魔鬼撒旦要嚟嘅時候，你好難用嗰個話語表面去分辨究竟我係咪應該咁做，係咪應該變麵包，係咪應該乜嘢？
當時裏頭嗰個警鐘會響，呢步係唔可以就係唔可以嘅，因為你裏邊有生命之道係活嘅神喺裏頭，佢會話俾你聽嘅。所以呢個就係即係耶穌基督能夠得勝產生一種生命光芒嘅特點啊。因此我頭先話連屬靈領域都有危機，就係啊，你諗下可拉叛黨係咪咁？可拉叛黨其實佢為咩緣故到神即係到最後俾神刑罰啊？佢當然出嚟係攻擊摩西係咪？但係攻擊咩啫？你留意翻佢講嘅話啊，佢其實冇佢搶咩？即係如果真係講搶，佢搶咩？佢唔係搶摩西嘅錢，摩西兩袖清風冇嘢搶啊！佢搶咩？你講得好聽叫佢搶摩西侍奉神嘅機會。神而家淨係立你做領袖咩？淨係你有神嘅話語咩？我哋冇咩？我哋都有啊。點解你出嚟做領袖唔係我做啊？呢啲講話其實可以好屬靈嘅，係嘛？換句說話嚟講話，點解你侍奉得咁多啊？俾多啲機會我啊！我都好想侍奉神啊，冇咩？呢啲點分啊？好難分嘅，因為佢而家唔係搶緊麵包，唔係搶緊即係一啲物質嘅嘢，佢係搶緊屬靈領域一個位份咯。我都巴不得人搶呢樣嘢啊！如果我哋教會當中好多人都話我想做傳道啊，俾我做堂主任啊，我巴不得你上嚟做啊！不過問題就係，如果你個心真係為咗侍奉神而去，神真係引到咁嘅地步，嗰個就係你嘅，係啊？你明我意思啊？如果神真係將你引到咁嘅地步，嗰個領域係你嘅，嗰個位置係你嘅，嗰個職份係你嘅，就係你噶啦，一定係你嘅。摩西唔會長命千歲嘅，佢都要離開嘅。只不過問題就係，人喺嗰時候爭奪呢樣嘢嘅時候，佢唔係喺神嘅引導底下。所以唔係話可唔可以做，應唔應該做，因為唔可以話即係唔應該咁做噶，因為摩西做緊噶嘛。而家我要做摩西嗰樣嘢啫，咁點解摩西可以做，我唔可以做咧？就因為大家唔同，所以摩西答得好噶。摩西同嗰啲嘅人講話：嗱，聽我哋攞住金爐嚟到神嘅面前，神揀邊個咪邊個做咯。即係唔係嗰個工作應唔應該做，而係究竟神引導你做乜嘢，神引導我做啲乜嘢。喺我哋裏頭有冇一種咁嘅警號啊？即係我無論喺咩領域都好，我就去到嗰度就係嗰度。所以即係弟兄姊妹，我哋要不斷喺真理上面進心呢。我時都強調又強調呢，唔單止對聖經咁樣去認識，因為我都覺得係好嘅。因為點解呢？如果你淨係咁講聖經就叫認識咗呢，我而家都開始頭痛啦，死啦！我下次講咩呢？因為有人問我六經講晒未啊？咁我話未，但係諗翻轉頭。都差唔多喎，叫做嗨過喎。12小先知一個課堂就講晒啦，一個課程12餅係嘛？咁即係數聖經啊，即係真係數下好喎，真係就真係要講啟示錄啊，真係慘啦，係嘛？即係冇咩好講晒啦，係咪講晒就叫做講晒就係識晒咧？所以有時弟兄姊妹你明啊，即係呢種屬靈領域嘅追求咧，就係要咁樣，係要直到一日啊，嗰個生命之道能夠喺我哋個裏頭。佢能夠帶嚟呢種嘅力量叫我哋面對呢咁嘅試探嘅時候，你唔係淨係知道個道理去分辨，而你有能力去運用真理實踐真理，並且應用真理到一個地步，可以處喺任何嘅環境、任何嘅場合，抗拒當抗拒嘅，接受當接受嘅。呢個就係耶穌基督喺度得勝第一個光彩嘅地方。第二個地方咧，喺第12節到第16節咧，一大紮嘅地名係嘛，到最後點樣結論呢？就係引用先知以賽嘅話，西布倫地、拿弗他利地，就是沿海嘅路，約旦河外邦人嘅加利利地。那坐在黑暗裏嘅百姓看見了大光，坐在死蔭之地嘅人有光發現照着他們。所以簡單嚟講，呢幾句經文嘅記載即係先係講耶穌基督因為聽見約翰下監就退到加利利，好即係悲嘅一種嘅氣氛，係嘛？聽見呢個。即係所謂耶穌基督嘅先鋒被捕下監啦，所以佢就退到加利利去。然後呢，又離開拿撒勒就住在迦百農，然後又走向西布倫、拿弗他利。其實咧講到耶穌基督好簡單，佢在人生所面對好多即係如意或不如意都好啦。總之喺人生領域裏邊呢，有起有伏，有時停有時行，係嘛？有時進有時退，係嘛？每個侍奉嘅人都會咁嘅，呢個退唔係指退步有時真係退休，係嘛？都要稍微退一退，停一停落嚟去祈下禱，去思想下點樣繼續向前行。即係每一個侍奉嘅人呢，都係會有咁嘅經驗。但喺整個咁嘅侍奉嘅路上邊雖然係初階，但係引嚟一個好簡單嘅結論，就係好簡單後果係咩呢？
就係引導到有一個大光，就在外邦之中嚟到照亮外邦嘅人。即係話在佢人生之中，無論起伏，無論前進或者稍為即係退落嚟都好啦。佢嘅人生每一步積累落嚟嘅就係一樣嘢，就係將神自己嘅心意喺預言之中，因為呢個係預言嚟噶嘛，係神從開始定義嘅嘢，將來要有大光照亮在呢啲外邦嘅地方。咁究竟呢一句話點樣成就呢？原來唔係要耶穌基督即係走到十字架上先成就嘅，就係咁樣。聽見約翰下監就退到加利利，然後走去邊度？總之去到邊度呢，就開始將個大光喺邊度嚟到引發。我好羨慕呢一種咁嘅記錄啊！點解羨慕呢？嗱，因為如果我侍奉神拼晒命即係今嚟緊呢個月我要搞即係3晚佈道會培靈會，然後祈祝禱即係3個月，然後去講佢，你拼嗰3晚能夠見到大光都唔係好出奇嘅，即係應該都見到嘅，見唔到就係好弊。但係最羨慕就係呢，聽見約翰下監退落加利利，咁都有光嘅喎，即係連退休嘅時候都能夠帶嚟一個大光在人嘅身上，光照到他人。到你一日你話我放假，傳道有冇假放嘅呢？即係呢個時代有嘅有嘅好放假，連你放緊假嘅時候都能夠將大光引到外邦地，呢啲就犀利啦，係嘛？基督徒係咪咧？所以基督徒慘過傳道人嘅嘛，傳道人有假放，基督徒冇假放嘅，點解啊？即係侍奉神點解冇假放嘅咧？由年頭到年尾係嘛？但係俾你放假，你放緊假嘅時候，嗰個光係咪同樣繼續能夠因着你可以引導你所去到嘅地方咧？你會感覺到一個好美嘅圖畫，就係即係有時耶穌基督係好有衝勁向前行，係嘛？真係傳道做工。有時佢係退休落嚟，點都好，但係總之整個人生一路咁行嘅時候，佢所行過嘅步履所經過嘅領域，一步一步就係將神嘅心意嚟到去成就咗，冇乜去浪費嗰人生嘅步伐，冇乜去浪費佢嘅時間，佢嘅生命。呢段時間我成日諗呢個問題，唔知咪講幾篇講章都係講呢個問題。我真係諗一諗嘅時候，我覺得真係人生嘅時間係咁寶貴，係咁有限，係嘛？喺馬來西亞我哋即係過去嘅時候咧，時時都要搭長途車過嘅。咁有時喺路上邊咧，即係耐唔耐就會見到噶啦。即係去得多，因為冇嘢睇啊嘛。即係出咗去就好多嘢睇嘅。即係去得多咧，睇慣晒啦，未睇都唔知係咩，都知係咩啦。咁但係就開始睇一啲平時唔睇嘅嘢啦。咁就留意到咩咧？好多時喺長途車嘅路上咧，耐唔耐就會見到咧，喺路上面有啲黑卒卒嘅車胎痕啊，成條黑色嘅。咁你有經驗嘅人就知嗰啲係咩車胎痕咧？就緊急剎車咧，一剎就一聲咧，就跟住有條黑色噶啦。越黑咧，即係佢剎得越犀利。即係一剎嘅時候咧，佢成個車胎嗰層嘢俾佢磨出嚟啊嘛，咪成條黑色咯。哇！咁即係如果你係揸車嘅人咧，你就知道話，哎呀，好傷啊架車係嘛？你知道佢感覺到好傷嘅。我哋覺得傷都唔緊要，而係嗰啲車胎痕咧，多數好得意嘅，係咁樣轉出去嘅，就轉呢邊嘅，即係唔係行嗰條路嘅。我到而家都唔係好明。係佢緊急，即係扭埋側邊想停車嘆下咖啡咧，因為係真係交通意外要嚟嘅時候，或者應該過馬路就冇咩人過馬路嘅地方，嗰多數就係啲人瞌緊眼瞓因為啲揸車嘅人成日瞌眼瞓嘅因為長途車嘛，瞌眼瞓，瞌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咁咩俾人一逼咁一醒，咁前面架車已經對住啦，一扭一踩喺度，就係嗰下啦。哇！我就覺得真係傷唔緊要，傷得嚟咧，嗰個車胎痕佢唔係朝向佢要走嘅路向去嘅，點解走向旁邊嘅欄嘅，撞向山都有嘅？你個目的地唔係嗰度山係咪？你呢個車胎你話即係蝕晒啦，咁車胎咧，即係我哋人即係廣東人咁講啦，錢係搵嚟使係嘛？即係車胎咧就係買嚟蝕噶嘛，啱唔啱啊？係嘛？你買個車胎翻嚟，你唔想佢蝕就唔好擺喺架車嗰度，掛喺個牆，佢唔會蝕係咪？個車胎換咗落架車梗係蝕噶啦，係咪？由我哋嘅怡保嘅地方走到出去新加坡8個鐘頭，你話唔蝕，梗蝕噶。所以問題唔係蝕嘅問題，問題就係佢蝕得嚟。如果佢係一路向住應該有個目的地去緊呢，即係蝕得嚟有價值呢，咁係應該蝕。但我哋車胎痕俾我嘅感覺就係蝕得唔抵，一來佢蝕咁多黑色嘅。
二來蝕咁多，仲要朝向一個錯誤嘅方向咁樣轉咗出去，嗰下就蝕得唔抵咧。所以我哋數算日子即係如果個車胎即係真係好似可以咁樣計嘅話咧，嗰下可能就100年裏邊嘅一年噶啦，幾一下就冇一年啦，係嘛？我哋嘅人生即係如果就算真係有100年，有時呢啲咁嘅痕跡咧係好可悲嘅，即係有時走到咁上下年日係嘛，即係我呢個年日就算係差唔多啦，開始諗嘢啦，即係40幾咁開始就諗前諗後好多嘢諗。睇翻轉頭嘅時候，過往幾廿年究竟有幾多條咁嘅痕？又冇咗一年，又冇咗一年，條條痕都係向住山邊撞落去嘅咁你會覺得好冇意思啊！即係我點解要咁樣去經過過往啲咁嘅日子？就明白點解摩西會講，即係求神俾我哋有智慧嘅心去數算我哋嘅日子。所以有時我開始中意睇下自己以往嘅筆記，即係嗰啲記事簿你啲傳道人實有記事簿嘅生命嚟嘅，真係冇咗就大件事嘅啫，即係唔知去邊度講道，啲幾時都唔知。但係我啲舊記事簿我唔抌嘅，好得意嘅，我唔係好捨得抌嘅。咁我會攞攞出嚟睇下我舊年係點過而家開始睇今年點過咁睇記事簿睇到嘅，即係諗下1月做過咩嚟，去咗邊度？2月去邊度？3月去邊度？我好多次咁睇嘅，一路去睇嘅時候就不斷去數算，究竟我過往日子係點過？我一年一年咁樣花費咗，到最終係唔係真係我所花費嘅光陰，所蝕去嘅光陰，其實都係蝕得有價值，去走喺我應該走嘅路上。所以弟兄姊妹，你睇耶穌基督雖然話一個前期嘅階段，你話前期階段啊嘛，係咪？即係唔好咁認真啦，係咪？你真係上嚟做嘢嘅時候就認真啲。而家學緊嘢嘅階段唔使咁認真，因為都冇人要求你學緊嘢嘅階段就能夠有好大發揮。唔好咁講，好多時候我哋做傳道嘅人呢，好多嘅人讀緊神學嘅時候呢，呢個好前期啦，都未畢業係嘛，都未被認同可以出嚟做傳道。但係好多人讀神學嘅時候，已經好多教會帶嚟好多嘅見證，幫助好多嘅人。如果真係講得咁即係膚淺講人數嚟講叫膚淺呢，我做教會做團契最成功就係讀神學嘅時候。我覺得我做一個團契20人，做咗2年做變咗180人如果做教會咁咪好啦，係嘛？哇，做2年就由20人到180人，陪堆我嚟嘅時候都100幾人啦，而家咪萬幾人係嘛？應該係咁噶嘛。所以你唔好話唔會，就係喺最前期嘅階段，一樣係可以發揮到呢種嘅即係功能出嚟。耶穌基督就喺馬太福音第4章嘅記錄啫，聖經就以呢句話嚟到總結，即係應驗咗舊約嘅講法。呢個大光已經臨到外邦。最後第4章嘅17到25節呢一段作結束呢，簡單你要講，記載咗耶穌基督出嚟開始宣講啦，開始發出呼召啦，帶出教訓啦，同埋醫病啦。呢個記載嘅裏頭，我哋就睇見嗰啲門徒仿佛開始一個一個就更多嘅嚟到開始跟隨佢。即係同耶穌基督走喺同一個路上，到最終以好多人跟着耶穌嚟到作結束。可以咁講，耶穌基督去到唔同嘅地方，喺唔同嘅工作裏邊，到最終佢係將神國度裏邊嘅工作越開展越廣闊啦，對唔對啊？事實係所以呢幾章嘅前期交代係好好嘅，到第5章開始呢，就進入咗耶穌基督登山寶訓嘅講論。因為呢幾章呢，就係講到耶穌基督點樣去出生嘅時候呢，就係咁樣要藉着博士嘅尋找，要藉着好多嘢嚟到印證佢係彌賽亞嘅身份，咁樣去散發出啲所謂間接嘅光芒。但係當耶穌基督一出嚟嘅時候第一就面對魔鬼撒旦，但係跟住呢，一步一步去踏上嘅時候，到最後你就發現個光就一路開始璀璨，真係嚟到天光啦。因為你見到嗰啲人就係咁樣開始湧嚟，神國度工作就係咁樣喺嗰度好清楚被拓展開嚟啦，係咪？之前你唔會覺㗎，你睇博士尋找耶穌係有幾個好真係尋求主嘅人喺嗰度拜主，我哋講過係咪？我哋見過有好多令我哋羨慕嘅嘢，因為連耶穌基督去逃難呢都係應驗咗舊約嘅預言，係咪？但係喺好多即係唔係咁清楚了解真理嘅人嚟講，佢係睇唔到一個所謂屬靈嘅領域好清楚喺度彰顯緊。但係嚟呢度好唔同明明就係見到一個領域係拓展緊啦。初初係耶穌基督走出嚟，去到加利利海濱。慢慢就係嗰啲門徒佢出嚟一個一個跟，並且到最後啲人就咁樣出嚟，因着耶穌基督所做嘅工作所講嘅話，就將呢個工作一路拓展到最後，講到好多嘅人都喺嗰度聚集在耶穌基督嘅面前，所以先有登山寶訓啊嘛，啲人聚集啦，耶穌就坐低開始講道。我哋幾時都應該羨慕呢一樣嘢，就係神嘅國度會唔會因為我哋所做所講嘅一切，能夠真係拓展咗？反過嚟講，即係話我哋所做所講一切，有冇喺神嘅國度裏邊留低到一啲可以留低嘅嘢？
即係講好似以前我讀中學嘅時候，話過一個暑假我參加過2個營啊，因為嗰陣時我係即係模範生啊嘛，讀書讀得太好啊，所以咧嗰陣時參加啲營咧係學校有位，然後咧即係俾啲學生去嘅，唔係話我哋自己去嘅，因為我即係太過性格太過咩都唔知點講啊，即係我從來自己冇試過啊，即係除咗最後畢業嘅時候咧，俾人掹咗去一次露營咧，從來冇去過營啊，宿營都冇試過，唔好講露營啊。咁啊嗰次暑假竟然2次嘅即係宿營。就係因為係學校即係一啲嘅地方辦嘅咧，就俾好多名額學校，即係唔使點錢嗰啲咧，即係好好嘅。2個營咧，一個就係工作營，一個就係康樂營。工作營即係顧名思義有得做噶啦，康樂營就有得玩噶啦。但係如果你真係問我邊個俾我嘅印象深，到而家嘅感覺係更美咧，我就覺得係工作營。因為康樂營咧係好多嘢玩啊，即係人生裏頭即係唯一一次嘅咯，我都係啊，直到而家嚟講都唯一一次爬獨木舟咧就嗰次啦啊，即係從來之後都冇試過啦啊，係好多嘢玩啊，爬獨木舟啊，玩呢樣玩嗰樣，好多嘢都玩過晒。但係坦白講，玩完之後咧，到而家我又唔覺得有咩可以留得低。但係工作營唔同，我真係喺城門水塘嗰度開山劈石嘅，哇好偉大講到嚇，真係開山嘅，攞鋤嚟開，而家唔得啦。嗰陣時年輕話真係開路嘅，開山路。啊！去公園鋸嗰啲成尺幾直徑嘅樹，係咁鋸啊！伐樹嚟到去砍伐樹木，然後就開公園。我話而家去城門水塘旅行嘅時候，你嗰個即係咩郊野公園啊？即係我啊有份開嘅啊！你坐喺嗰度嗰張凳咧，就可能啱啱我斬出嚟嗰棵樹鋸出嚟嗰忽嚟嘅啊，可能係咁嘅。你行嗰條路，呢度可能係我鑿過其中一忽嘅，係嘛？即係起碼我做過嘅嘢，你唔好話多啦，梗係唔多啦。學生做咗幾多嘢，但係佢留得咗嗰度啊！即係可惜就係冇簽個名啫嚇，因為簽個名話呢棵樹係我斬嘅，嘛寫低啊嘛，咁而家就有記錄係咪？不過有時唔使一定要好大嘅工作嗱，你諗下所羅門建殿嘅時候啊，嗰啲人啊好多人係嘛，即係幾萬人咁樣去招攬上去建造神嘅殿，咁啊3年啊就為一個循環，2年就去工作，1年就翻屋企係嘛，即係幾得意喎！你冇打咁嘅工嘅，都幾好啊嚇，出去做2年冇假放，跟住翻屋企就休息1年啊，都唔錯啊係嘛？咁你請問嗰班人做啲咩？我懷疑嗰班人都唔知自己做啲咩嘅，去到嘅時候一啲係抬下石啊，整下嘢啊，邊就你唔使知自己做咩嘅，到最後你再一次去到聖殿嘅時候，你望住個聖殿，你話邊忽係你做啊？我唔知，但我知道我做嘅嘢喺裏邊，就係咁簡單啦。因為教會建立都係咁嘅，有一日如果教會能夠建立得好啊，你話你做過啲咩？你話我傳道部就傳道部咯，係，即係你有咁清楚嘅部門就好啦。但係大多數嘅工作啊、貢獻啊，唔一定係喺個部門、個職位嗰度。但係如果你真係付出過，你真係做過嘅，甚至你講嗰句話，而嗰句話真係造就人嘅話咧，嗰句話所做嘅嘢，你就可以話俾你聽，就喺教會裏頭。我唔知我做啲咩，但我做嘅嘢喺個裏頭。因為神嘅國真係降臨嘅時候，你話你一生為主，你做過啲咩？我唔知我做啲咩，但我做嘅嘢喺裏頭。你能夠講出呢句話，就顯證咗你自己嘅人生係喺過嘅日子裏邊咧，係顯得有價值。即係開始年紀大，開始好中意諗嘢，係嘛？即係年年咁樣過馬來西亞咧，而家越嚟越密咧，好得意嘅。過嘅時候行翻嗰條路唔同咗嘅，啊！初初以為係第二條路，諗下冇你第二條路啦，係嗰條路啊。點解覺得唔同咗咧？因為以前成個荒地嚟嘅。但係隔咗半年再過嘅時候，成個商業城起咗喺度咯，哇幾多啊！而家成條路啊，嗰條高速公路側邊冇嘢嘅，冚唪唥樹嚟嘅，一係就廢荒地。而家咧一個個城啊，一個嗰啲住宅城啊、商業城啊、工業城啊，起晒嗰度啊，靚到七彩噶，都唔似係馬來西亞噶啦啊！不過我心裏邊有一個感觸啫嘛，一個嘅荒地就係咁樣啊，經過1年2年，就一個個城市咁樣去建立起上嚟。即係我一路而家去侍奉神，我嘅理想、我期望都係咁啫。希望在一啲屬靈嘅荒野，可以建立起好多真係唔再係荒野嘅綠洲，係嘛？信徒真係靈性係唔係再成日咁樣乾到就死嘅啊！次次去都係同佢哋餵藥嘅，即係希望有一日能夠見到人真係可以起嚟，好同心嚟到去為呢一個國度去爭戰嘅。我哋所做過嘅嘢，到最後能唔能夠喺一個荒漠之中，真係建立起一啲嘅嘢出嚟？睇地圖啊！而家成日要睇地圖，睇地圖上面好多標誌嘅，有啲標誌代表即係學校，有啲標誌代表酒店，有啲標誌代表唔同嘅嘢。你知唔同嘅地區咧，
某一類標誌特別多嘅。睇標誌咧就知道嗰個咩區。譬如你睇香港地圖嗱，某啲標誌 H 代表 hotel 係咪？你一睇嗰頁咧，全部都 H，你就知道呢個好明顯就係一個係旅遊區嚟嘅。你一睇落去咧，冚唪唥都係即係 I 即係工廠咁樣。如果呢個係工業區嚟嘅，係嘛？如果我哋嘅生命係好似將咁嘅地圖一打開，展示到出嚟嘅係咩咧？起出嚟一座一座啊！喺我哋生命之中係咩咧？我時時都有一個嘅理想，一個期望啊！即係當一年一年咁樣過嘅時候啊，如果有一日咧能夠所顯示出嚟嘅啊，每一座建築物喺我裏頭顯示出嚟嘅每一個嘅成就咧，其實都係神國度裏邊嘅一個工作。呢個就係我自己嘅理想，我自己嘅期望。所以弟兄姊妹，耶穌基督佢咁樣出嚟去做工咧，雖然係只係第4章最初期嘅時候，但係所帶出嚟嘅成果咧，就係咁明顯明咗，即係嗰種嘅光芒，就係咁樣透過佢嘅人生去散發出嚟。所以弟兄姊妹要多為自己祈禱啊，多為教會、多為神嘅國度嘅祈禱。我哋係期望主嘅光輝到今日仍然能夠透過教會、透過信徒嚟到散發啊！我哋就唱一首詩啊，然後就祈禱啦。我唱詩第647首。可能我今日係太長氣咗啦嚇，但係原諒啦，因為可能我2個月見唔到啦，咁啊即係未死嘅，但係都可能會即係講得多咗少少啊！但係希望弟兄姊妹都即係緊記住，無論如何咧，都多禱告咧，為自己亦好，為到教會亦好，為咗神嘅國度亦好。而書嗰段所寫，即係求主去復興佢嘅工作，去感動佢嘅教會啊！唱第一節咧。復興你工作主，向你聖徒顯現，求你用權發出聖言，讓你兒女檢點。復興你工作主，我們應敢等候，但願正當我們俯伏，你就顯現能受。第2節。復興你工作主，求你感動教會，為着罪惡憂傷痛悔，好讓你顯作為。復興你工作主，我們應敢等候，但願正當我們俯伏，你就顯現能受。弟兄第3節。復興你工作主，啟示你的寶貴，但願你愛在人心內，好將福音釋放。復興你工作主，我們應敢等候，但願正當我們俯伏，你就顯現能受。姊妹第4節。5、6節我哋同聲嚟。復興你工作主，證明你的德性，但願你們起來戰爭，何時撒旦潰敗。復興你工作主，我們應敢等候，但願正當我們俯伏，你就顯現能受。復興你工作主，賜下當初權能，但願榮耀全歸你名，
祝福就歸我們，可喜你工作主，我們應當等候，但願正當我們呼求，你就顯然能受。